好啦，咁跟住今次就講5月21號啦，呢隻 GCL 啦，同埋另外一隻叫 HYLN 嘅，咁都係同一日做嘅。咁我見大家都有跟到啦，咁個入場位大概喺呢個位置度啦，係啦，即係大概 VWAP 呢度附近啦。咁啊，分咗兩段食嘅，3蚊就走一啲啦，跟住有啲係都好似係3蚊附近都走晒，一坐唔到落嚟，坐到落嚟就開心好多，咁都 OK 嘅，即係都有10%，咁咪好抵玩嘅呢隻嘢就，即係持貨都冇15分鐘啊，應該咁啊食咗啦。HYLN 就好似耐啲嘅，HYLN 就坐咗1個鐘到啦，差唔多，即係去到最尾。咁之前即係點解我講翻啦，即係點解我唔搞個 IB challenge 咧？係呢度係我有少少 mistake 出咗嘅，就係因為可能而家真係太多人誒，我唔知識唔識做啦，即係太多人做啊，即係沽空呢樣嘢係 IB 啲貨咧去得好快啊，係啦。咁我後尾其實我發現係誒係有啲冇意義嘅，即係如果我繼續同大家磨個 IB 咧，我自己個數我又唔做得唔靚，我有啲喺度浪費時間，係啦，佢根本有好多貨都俾唔到你，係啦，咁啊焗住要做啲財報股啦，咁其實財報股大家都知嘅，可能一個月好靚嗰啲，我做到幾隻嘅啫，咁咧其實個 return 都唔錯嘅，係啦，即係你可能一個月做得好嘅，都有20%回報。咁但係咧喺我經營嗰個 social media 個角度咧就好有問題啦，即係你冇理由成個月睇你2、3個 trade 啊嘛，係啦，咁變咗咧其實做 planet stock 先至係我嘅主流咯，咁變咗其實 IB 佢係有啲配合唔到我嘅，所以我都建議可能大家之後慢慢可能轉去其他啲細少少嘅 book 啊，即係 Trade Zero 啊，即係 Trade Zero 係比較親民㗎啦，即係你1萬蚊樓下你都可以玩。咁佢唯一唔好嘅咧，就係個佣金係相對真係貴少少嘅，係啦。但係你識炒其實係冇問題嘅。我有睇過佢貴嘅程度咧，其實同我而家做緊嗰間 port firm 咧係差唔多嘅啫，係唔影響嘅。即係如果你識做嘅話，係啦，一樣係贏到錢，仲要係贏唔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可能大家諗下啦。即係我唔係 sell 大家去吹銷喎，係啦，你唔使經我嘅 link 去 join 嘅，你自己 join 得㗎啦，係啦，係真係多好多股俾大家做嘅，即係可能大家做到真係上數㗎，再轉去做啲 Gradient Trade 啊或者 Global Trading 啲都 OK 嘅。